今集教大家用關西北陸 Pass 深度遊。第一集帶大家食關西最好食嘅梳吧，去包包職人街買全國知名品牌嘅包包，去蟹之王國成崎溫泉，漫遊千三年溫泉鄉，介紹好食好買高 CP 嘅溫泉旅館，食埋溫泉大餐，仲有2大必浸外湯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早晨啊，我係沙朗啊。咁我依家已經喺車上面啦。咁因為一朝早呢，其實我已經今朝係6點鐘到關西機場啦。咁之後就搭咗 JR 咧去到大阪車站，咁就換咗 JR Pass 嘅。咁去翻片呢，係我換 Pass 嘅過程先啦。咁有啲嘢要提提大家啦。如果大家喺 Terminal 2 land 嘅話呢，其實仲要搭一程 Shuttle Bus。雖然佢個班次都密啦，但係可能太耐冇去關西，我已經唔知有呢個 arrangement 啦。咁去到 T1 啦，其實上咗條天橋啦，行過去對面已經係關西空港嘅鐵路站啦。入面有綠色窗口可以換西日本嘅 pass。留意翻啦，咁我哋好多時候都會分日本人隊同外國人隊嘅，所以呢，好多時候條龍都幾長噶。我今次換呢個西日本嘅 pass 呢，就係關西及北陸地區嘅，最遠可以去到岡山、富山、能登地區嘅和倉溫泉同埋紀伊半島。因為我會去北陸，所以我會用呢張 pass 搭新幹線嘅，咁就會抵好多。唔玩北陸嘅話呢，可以用關西廣域周遊券，佢係5日版本，只係冇咗北陸嘅部分啫。玩埋我之前中部介紹嘅熱門行程敦賀都得啊。今次主要玩兵庫同埋京都，中間會大量用到特急列車噶，用呢啲 pass 就會慳錢慳時間啦。仲有西日本亦都做得好仔細啊，佢網站上面已經可以揾到你想買嘅周遊券。用唔同方式購買同埋個相應嘅兌換地點，咁提提大家啦。如果用第三方嘅旅行機構買呢，係會有少少限制噶。如果你中意 well planning 或定位，最好呢都係去翻官網訂飛啦。我會建議大家喺JR網站度訂完飛，順便劃埋位。買完 pass 之後呢，就可以進入一個頁面嗰度，入面可以睇到你買到嘅 pass 嘅資料啦。拉落下面呢，仲可以預約指定席添。進入搜尋頁面之後啦，揀翻你想搭嘅車，撳翻指定席，仲可以喺座位表度揀埋位噶。可以喺網站上面進行最多7次嘅預約，如果超過呢個數先需要喺 counter 嗰度換嘅啫。咁我係用盡呢個 quota 劃咗7次飛嘅。咁至於點樣用個機去換啦？咁因為我見人少少，我就自己個窗口換咗。但其實佢網站度都教得好仔細，一個一個 step 教大家點樣可以用。關於 pass 嘅資料啦，我就擺咗喺資訊欄啦。用售票機又好，窗口都好，可以一次過出晒你網上面訂咗嘅飛啊。喺關西機場出發去大阪啦、京都啦，Haruka一定係最快噶啦，快就快啦，但係佢始終冇 JR 班次咁密啦。1個鐘零20分鐘之後就到達大阪車站啦。咁好多人都話呢個站好似迷宮咁樣嘅，喺呢度轉車要小心啲，預留多啲時間。我 miss 咗本身去成崎溫泉嘅班次，我原本已經喺網上用咗7次 quota 噶啦，我一定要喺 counter 度再換飛。日本好大城市都有 over tourism 嘅問題嘅，可以見到咧，其實佢哋都出咗好多限制俾旅客噶。例如喺 counter 淨係可以換2個 booking 嘅車飛，所以大家一定要學識點樣用呢啲 machine 去劃位啊，攞車飛。售票機藍色掣呢，就係攞 pass 啦。咁入邊仲有個掣呢，其實係可以劃位嘅。就算要即場預約指定席嘅車飛呢，其實都係好簡單嘅啫。撳張回數票去預訂之後，插翻張 pass， 之後選擇站名啊、班次，揀埋位就可以完成預約噶啦。咁由大阪出發去成崎溫泉其實有架車叫做東方百官號。咁佢係一架特急列車嚟噶，朝頭早8點至10點每個鐘都有一班次，所以如果要出發嘅話一定要揀朝早。咁呢個列車其實係有2條路線噶，睇清楚佢係去成崎溫泉方向啊，定係福知山方向啦。咁呢架車係全車指定席噶，雖然搭嘅時候冇乜人，但係都要預先劃好位。我第一站就先去食咗個靚早餐先，下晝先會去翻成崎溫泉噶。
咁今次呢條線呢比較特別少少嘅，咁係中間會有啲景點呢係真係從來冇人介紹過嘅。咁今次嘅旅程呢係有啲好特別、好令我興奮嘅嘢，就係蟹啊！各位呢蟹痴呢，記得留意我嘅片啊！我每個秋天呢依家都會去食蟹嘅。2個半鐘嘅車程呢就去到風光站啦。呢個地方大家唔係好少聽呢，咁究竟有啲乜嘢呢？好搞笑啦！出站呢，見到呢個展示櫃入邊又係有好多包包嘅。不過呢，呢度嘅 locker 呢就唔係好多，但係我估都唔會好多人嚟咯。我見全部都係吉嘅。咁我依家呢就係喺風光站行出嚟嘅呢條商店街啦。因為好多人呢主要呢都係去出石城啊。但係咧，因為出石城咧係有少少距離啦，可能要半個鐘嘅車程，同埋佢啲班次真係唔多。咁如果想簡單食到個好味嘅 soba，同埋睇下佢啲袋咧，其實呢條商店街咧都可以俾你可能用1-2個鐘嘅時間做咗呢兩件事嘅。因為好多地方其實都有啲類似嘅古城嘅嘢啦，我想多啲時間留翻喺城企溫泉咯。哇！呢個真係隱世街市咯〜哦，原來呢度係有餐廳㗎。佢哋介紹係曾經為秋少宮親王同埋真子公主獻食過嘅餐廳，開業以嚟都受到相當多嘅好評。信州蕎麥麵好出名啊！咁相傳300年前呢，信州嚟嘅師傅呢，就將佢嘅蕎麥麵引入嚟。呢一帶水質好，自然做麵都好食啲，加埋獨創一套食法。就係出石蕎麥麵嘅特色啦。咁佢話呢個係蕎麥茶啦，咁呢個 wasabi 咧係可以自己磨嘅。咁另外仲有呢個係豉油啦，之後仲有山藥啊、葱同埋蘿蔔，咁仲有個蛋嘅。有5種唔同嘅配料，咁蕎麥麵呢亦都會放喺出石燒上面，細細煮，每一碟都有唔同嘅口味。佢呢度啲 soba 咧係好彈牙㗎，唔知點解嘅。原來呢一帶咧有個稱呼係全關西最好嘅蕎麥麵。想講咧，佢呢度啲 wasabi 真係好好食，因為啲 wasabi 咧係好香嘅，好少辣咯。新鮮嘅 wasabi 咧就係咁正啦，咁好想帶呢度嘢翻香港。食完之後咧就加落去，同埋佢話佢原來係好高營養價值啦，可以有助降低血糖咁樣。其實佢係淡淡地，好似奶味咧有少少。呢啲碟咧就係出石燒啊！呢度咧都係盛產呢啲出石燒啊。以前咧呢一帶叫丹馬國。啱啱同老闆講話，佢啲蕎麥麵真係好好食啊，係西 call 即係最正，我食過最好食嘅蕎麥麵。之後佢係勁開心，之後出門嗰陣時係咁同我鞠躬。呢一間咧，大家估唔估到係咩嚟㗎？佢一係變咗一間酒店。呢間酒店係我之前咧諗住 stay 喺呢度嘅，咁就可能先去咗城企溫泉啦，之後就 stay 喺呢間酒店，但係後尾我改變咗主意。我係冇登記，又唔係 book 咗房就衝入嚟，好得意啊！佢係由一間舊嘅銀行啊改裝而成嘅。除咗啱啱蕎麥麵嗰個街市啦，風光市呢邊咧都希望將佢哋嘅建築可以做一個活化噶。唔止呢一間㗎，好幾棟建築物咧都係活化過㗎。喺呢度都原來有啲資訊可以拎走啊！網上咧揾唔到呢啲咁嘅散策地圖啊，呢個好有用啊！睇地圖話咧，前面咧有大量嘅可以 shopping 嘅地方啊！見到呢度啦，係啦，就係呢條街啦。呢條街好得意啊，佢係叫 Carbon Street， 即係皮包街啦，即係賣袋嘅街。原來以前咧佢哋做開呢啲咁嘅扭行李啊，係以前古代啲嘅人嘅包包啦。咁但係依家隨住時代嘅發展啦，就轉咗
用一啲皮革去做咯。依家都好出名㗎呢度。呢度嘅販賣機咧係可以買袋啊，好神奇啊，好得意啊！唔好睇風光市好似細細地咁啊，呢度嘅日本包包產量係 No.1 㗎，仲為日本各大知名品牌進行代工嘅。為咗推廣當地工藝，當地嘅商家創立咗一個風光爆嘅品牌。呢間鋪係成條街最大間，而係袋嘅款式係最多，唔同風格都有嘅。你覺得佢好似精品咁啊？由皮革到防水物料，無論返工同休閒款式咧，都可以喺呢一間鋪頭揾到㗎。其實係唔平㗎，我印象中真係唔平，係靚嘅。呢條街咧，我會認為佢係一個叫職人之街嘅，直情係好多鋪頭咧都係前面擺貨，後面咧其實佢係一個 workshop 嚟㗎。你會見到有一啲巨型好大塊嘅皮革咧，佢攤晒喺度嘅，好得意。咁大家最中意咧就係日本嗰種工藝嘅傳承，或者對工藝嘅執着。咁你見到呢度咧，其實好多人好專注做佢哋中意做嘅嘢，手做嘅嘢梗係唔平啦，幾萬 yen 至到我見到好靚嗰啲咧，呢啲係30幾萬 yen 一個噶。即係有啲鋪頭咧買啲價錢相宜嘅皮具同埋啲紀念品嘅，重點係真係自己做，全部 Made in Japan 嘛。買到嘢啦！出街可以帶嘅袋仔，呢啲買俾阿媽最啱。好可愛啊！好可愛啊！呢個原來佢呢度咧係有啲 workshop 係可以做嘅。好靚啊！見到啲皮具、大馬牛薯片。往出石城嶺嘅風光站咧，其實都有車直達城崎溫泉嘅。如果搭 JR 由風光去城崎溫泉，最快只係10分鐘嘅啫。好靚喎！呢度真係。丹丹，我到咗城崎溫泉啦。咁依家咧一出車站咧，就見到好多咩蟹之王國啊、鉗伊之王國嘅東西啦。咁咧，我等唔切今晚嘅溫泉旅館嘅蟹宴，我已經要衝去食啦！都一出車站已經有得食啦。前面咧呢條溫泉街咧係好典型、好古色古香噶啦，我覺得係好受外國人歡迎嘅呢種。好搞笑啊，係竹湯 cafe 嚟嘅喎，好搞笑啊，好搞笑啊，好正啊，可以浸住竹湯喎，仲有好多嘢食啊！蟹壽司大黑屋，佢個 menu 真係好吸引啊！佢應該係整緊壽司俾我。咁啊，城崎溫泉咧最出名嘅咧就係香柱蟹啦，即係喺呢度捕獲嘅紅雪蟹。想食香柱蟹咧，9月到5月咧都係可以食到嘅。好期待啊！唔知係咩味啊？我見到佢啲肉質咧係一酥酥咁，好吸引啊！真係啖肉，有佢好鮮味，好食。平時食啲蟹肉壽司通常乾乾地嘅，但係呢度嗰啲係好 juicy， 好有彈性，好鮮甜嘅。勁大酥蟹肉，然後再加啲蟹膏，好好食。呢度咧係好多鮮魚店㗎喎，有即場嘅燒海鮮食㗎。嗰條街度咧會突然間有個魚檔㗎喎，好搞笑喎！突然間有新鮮蟹，佢係甩咗隻腳嗰啲係超平㗎，800 yen咋，不過細隻啲。一路行咧，一路聞到陣鹹香味啊！呢陣鹹香味咧，根據我靈敏嘅鼻咧，應該係蟹膏嘅味道。呢間係溫泉旅館嚟嘅喎，我都想住過呢間，但係幾貴。沿住呢條溫泉街行咧，我嚟到呢條最signature嘅街啊！
城崎溫泉原來開湯已經1300年嘅，咁相傳好耐之前呢，有隻東方白鸛喺度浸溫泉療傷，結果佢最後好翻嘅。好多溫泉鄉呢都會有呢一類型嘅故事，只係不過換咗唔同嘅主角啫。呢度仲有7大外湯噶，無論你即日來回啦，定係住一晚呢，都係好適合嘅。咁佢就集合咗水土嘅感覺啦，江戶嘅建築，仲有海鮮和牛做你嘅溫泉大餐，係我目前為止最中意嘅溫泉鄉啊！沿住河呢一邊呢，去到前面嘅小巷啊，咁就係我哋嘅溫泉旅館啦。城崎溫泉接受1人住宿嘅地方唔多，當中大家認為比較性價比高嘅地方呢，就係呢一間深津屋啦。呢度仲有2種風呂嘅，其中一個係岩窟風呂，就算懶得出去浸嘅話呢，都可以體驗下噶。咁就會喺呢度 check in 啦。我哋今日 check in 之後會帶你去間屋仔度欣賞呢個茶道嘅藝術。呢間溫泉旅館規模唔大啦，但係我最中意佢啲浴衣選擇咧，都幾靚嘅。哇 And 4 item choice: yukata, and jacket, and hair accessory, and car bag. 好靚啊！呢度就係我間房啦。呢個係和室啦，咁佢就係細細間喺一間老店入邊嘅感覺，咁都幾骨子嘅。咁浴室咧就喺出邊啦，咁呢度就係廁所同洗面台。好多人都 comment 咧，呢度嘅接待人員啦係識英文啦，可以好流暢咁同我哋客人溝通啦。咁加上咧佢嘅晚餐其實係好豐富嘅，又有蟹又有牛又有海鮮。最後我就因為呢個原因，我本身係 book 咗豐江嘅酒店，轉咗過嚟呢一邊啦。咁呢間溫泉旅館咧性價比都高噶，睇埋今晚晚餐咧，再同大家揭曉我今次 book 咗幾多錢啦。咁呢啲就係我啱啱揀嘅浴衣，佢原本咧都有啲浴衣嘅。旅館嘅接待人員咧好好，同埋好熱情嘅。見我一個人嚟浸溫泉咧，幫我影咗好多相，同埋拍咗好多片。驚影得唔靚啦，唔同角度都幫我影，有心機過 Frankie 好多咯。咁傍晚時分唔好掛住浸溫泉，一定要出嚟呢度影相啊！趁個天仲係有少少光啦，藍藍地，出邊又着晒燈，影相係最靚嘅。同埋呢度構圖簡單啊，點影都靚嘅，係特別適合情侶一齊嚟浸噶。我都幫咗幾 pair 情侶影相噶。河道兩邊呢就有竹湯嘅，不過最大賣點呢一定係呢一度嘅7大外湯啦。咁溫泉旅館呢都會介紹邊一啲係最受歡迎，同埋佢哋覺得最正嘅。一個溫泉旅館隔離嘅一支湯呢，就真係非常之近同埋方便，亦都好受歡迎噶。溫泉旅館會提供一張券俾你免費可以浸晒7個湯嘅。7大外湯各有特色，咁一支湯入邊呢係有洞窟嘅，同埋佢有溫泉醫學之祖嘅加持，話佢係天下第一湯，一定要嚟浸啊！想講夜晚啦，呢度係更加靚噶。好得意啊，好靚啊！有啲後悔咁遲先到添。
呢個就係木屋丁小路入邊係一條仿古嘅商店街嚟，但係今日唔係好多鋪頭開啊，見到好多鋪頭都閂咗門嘅。可以調製你中意嘅香味，好療癒啊！呢啲咁嘅服務。入邊有少少餐廳，仲有呢度嘅特色工藝品麥干細工，全日本喺呢度先有呢隻咁獨特嘅工藝品㗎。呢度都好靚，好浪漫啊！呢間係我最想浸嘅外湯啊，不過呢一晚呢就冇開，可以聽朝先浸。準備好啦，原來已經，因為佢哋要 serve 好多人啦，我覺得係唔容許我慢慢食嘅，但係我覺得已經好正啦。咁我呢度有大概半隻蟹啦，呢隻係細啲嘅蟹嚟嘅，咁但係我聽日食嗰隻呢，好似係有成1 kg 嘅。至於刺身，我覺得刺身就唔係太好食。有其他嘢都好好食喎，啲牛同埋啲蟹都好好食。想講啱啱燒咗啲牛肉，少少燶燶地，我諗過幾粒牛肉都咁好食。咁淡馬牛係咩嚟咧？其實佢係咧好多和牛，多血統咧，其實都係 mix 咗淡馬牛。淡馬牛係一個根嚟嘅 ，OK。可能要有一定嘅 grading 先可以去到例如神戶牛啊、松阪牛呢 level 啦。咁但係其實淡馬牛都已經好好食噶啦，都係大隻同埋係鮮嫩嘅啲肉質係。哇！個鮑魚啱啱試咗9隻不得了，係緊熟，啱啱好熟，最完美嘅熟度，好好食啊！好軟滑得嚟又好彈啊，好好食。啱啱仲見到佢喐嘅，係有啲於心不忍，但係佢真係好食。仲有天婦羅啊，咁樣，即係仲有甜品啊，仲有個 shabu，仲有一大盤肉啊。嗰啲牛咧，我覺得係高分嘅，因為咧，望落去咧好似啲色麻麻地啊，食落去真係好好食嘅。點解可以咁？即係唔知點解係同個樣係有出入。佢唔係好肥嗰隻，入口有少少咬口啊，但係又香啦，有少少脂肪啦。呢一個油花嘅程度，我覺得仲好食過 A5。我覺得佢哋嗰啲自家製嘢食真係好好食啊！即係例如一個甜品啦，同埋呢個湯其實都好好飲啊。以呢個價錢嚟講咧，真係 OP 啊！真係食唔晒太多啦。完咧就唔應該係食咁飽嘅。咁啊，我之前真係試過，係因為食到好飽而又即刻去浸溫泉。搞到咧個之後幾日食唔落嘢嘅，最好咧就可能聽朝先去浸啊，又或者咧夜啲可能12點1點先浸，咁會比較好啦。優質服務加豐富嘅晚餐都只係28,000 yen 左右咋。呢度最正嘅就係溫泉旅館，行出去10秒啫，出邊仲有2間土產店啊，佢開到超夜噶，最夜開到10點半啊。都係有大量嘅香柱蟹啊、松葉蟹嘅產品啊。呢個係蟹膏嚟嘅喎，正喎。有啲淡馬牛嘅相關產品啦，同埋我最中意呢度嘅湯之花，我係買咗翻去喺浴缸度還原咗成期溫泉。有間專賣工藝品嘅，我覺得好正啊！仲有我今朝食嘅出石梳把啊！今日天氣真係唔好啊！你睇下，落緊雨啦，已經好大雨啊！因為琴日咧，我有個湯咧係未浸完啦，依家啱啱一早起咗身素顏咁樣，又落緊雨，碌緊出去浸嗰個湯。呢度啊！咪好靚啊！雖然落雨啊，但係落雨別有番風味。呢個呢，就係呢度 No.1 嘅湯，御所之湯，又稱為美人湯。呢度仲係以京都嘅皇宮為原型而建造噶。
咁另外湯到浸嘅時候咧，記得帶定你館內嘅毛巾啦。咁呢度會有啲好細個嘅 locker 仔，有一啲個人財物嘅。穿過呢啲咁古色古香嘅屏風就可以入去浸浴啦。呢度喺疫情期間進行過翻新噶，入邊係個半露天溫泉，咁就算呢日落雨咧都唔驚。咁浸緊嘅時候咧，會見到遠處林蔭當中啊，有啲溫泉水慢慢流落嚟，好治愈，好舒服。館入面有按摩椅，仲有地方俾你坐低飲杯嘢。浸完個湯咧真係好舒服啊！入邊咧真係好靚啊！我覺得大家一定要浸呢一個湯咯。我好趕時間，好彩佢有車咧車我去地鐵站啫。成件溫泉咧仲有好多靚嘅打卡位啊，同埋溫泉街仲有好多地方未行晒嘅，希望下次有機會可以再嚟啦。下集帶大家去隱世漁港睇幻之蟹拍賣，入住海景溫泉旅館，冒住家變嘅風險食呢餐極品蟹宴，玩沙玩貝殼，教大家即撈即食平食幻之蟹。如果你中意呢個行程，但又唔想 plan 得咁辛苦，可以喺片嘅下面又或者撳暫停，喺左下角咧就揾到一個購物嘅標誌。可以單次購買我嘅行程表，入邊已經有晒交通同埋更加詳細嘅餐廳推介。行程指南50% 嘅收益咧會用作慈善嘅用途噶。想支持我嘅創作，可以加入成為會員，除咗可以抽選手信福袋，我亦都可以喺 IG 回答你嘅問題嘅。成為富士會員可以喺社群當中提供嘅連結下載到所有行程表噶，包時間班次、有用連結、餐廳介紹、使費預算、景點介紹等等詳細嘅資料。每一個行程時間同景點都會連接去城滙案內同埋 Google Map，方便你隨時更改行程。